哇！搽完塊面咧，即刻咧啲膚色咧好光滑啦，好水潤嘅感覺。夏天真係熱到癲啊！平時咧化完妝咧出門口唔夠半個鐘啦，已經爆汗咧，溶到好似隻鬼咁樣啦。咁有時候咧好趕時間啦，又唔想就咁樣掃牙出街俾人見到喎，所以我平時咧好快速咁出門口咧就係全靠佢。Dr. 606 NMN 水感修飾物理防曬霜，呢支嘢真係唔係單單一支防曬啊，佢仲可以調色兼遮瑕啦，佢質地咧超容易推開啊，搽完之後咧成個膚色咧即刻調整到咧好自然。咁我成日跑街咧生咗啲雀斑啦，用佢一搽咧就遮咗一大半啊！最神奇就係佢加咗呢個咧綠勝肽，搽完之後咧可以即時有呢個提拉面部輪廓、收緊眼袋同埋雙下巴嘅效果，簡直係護膚防曬一齊搞掂啊！咁如果平時咧喺屋企咧充裕啲啦啲時間，我就會加埋呢一支秘密武器啊 NMN 加細胞逆齡基底雙撮活氧精華。咁佢係9:1黃金水油分層啦，有高純度嘅 NMN 加幫你咧淡紋啦，改善暗沉。嗱，冇聽到個油字咧就好驚啦，佢質地咧好輕盈噶，1秒咧就可以吸收晒。咁用之前咧記得搖一搖佢啦，咁擠2滴喺嗰個防曬入邊再用。睇下個防曬妝咧貼到好似抓實我啲皮膚咁樣啊，成塊面水潤到好似韓國女星咁發光。